其實我之前對大助聽器都有啲誤解嘅，咁因為以前做一啲社工長者中心嘅時候，都聽到老人家講大助聽器咧係好滋擾、好困擾嘅，因為佢會吱吱聲啦，尤其是出街去飲茶或者喺馬路上咧，係令到你係好刺耳嘅。咁佢哋成日都唔戴，咁直到我自己個耳仔受損啦，咁我都冇諗過係要戴助聽器嘅。咁但係發覺有陣時同人溝通咧，我啲音咧真係完全係可以係誤解咗另一組嘅説話嘅，咁我覺得都會幾尷尬啦。原來科技我諗同以前真係好唔同啦，已經去到個助聽器可以教好多屋 echo 位啊，或者你出外戶外你收聽嗰啲雜音嘅聲，又可以幫你調啊，又或者你自己聽自己嘅聲音係大細聲又可以調啊，咁我又覺得好神奇啦。咁所以我喺度呼籲，其實無論係咩年齡啦，只要你係弱聽或者特別係長者，其實我好明白聽嘢聽得唔清楚係好困難嘅，你會令到人哋覺得你有誤解啦，人哋話點解你聽唔到我講嘢，或者你唔聽我講嘢啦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有需要咧，其實大家都可以考慮去佩戴助聽器嘅，因為係你會有另一番嘅體會，另一番嘅感覺。